Hello， 歡迎嚟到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。今日要還原嘅係麥當勞熱香餅。咁呢個麥當勞熱香餅咧，跟呢個黃金糖漿食或者係楓糖食咧，都好好味嘅。如果你想健康啲，就用楓糖啦；但係如果你想似麥當勞多啲，就用黃金糖漿啦。你見到咧，每個都煎到好靚嘅。咁咧，我哋開始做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用1杯嘅麵粉啦。咁我會將所有乾嘅材料混合咗先嘅。咁我嘅小朋友就幫我手整啦。咁小朋友都做到，所以大人都好容易可以做到㗎。跟住咧，仲要加多1茶匙嘅泡打粉。咁要平均㗎喎，全部都可以將匙羹啦，幫佢刮返平嘅。1茶匙嘅泡打粉，跟住再加1大湯匙嘅糖。咁因為等陣間都會有黃金糖漿啦，所以其實糖唔使落好多嘅。咁大約係1大湯匙啦，我就冇落到平羹，而係落咗1大湯匙啊，即係高嘅。咁咧，所有材料咧都喺晒屏幕上面啦，所有乾性嘅材料。咁啊，首先將所有乾材料撈埋先啦，係仲有呢個1/2茶匙嘅鹽啦，然之後就用一個打蛋器咧，就係攪勻佢啦。咁攪勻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加入我哋嘅濕材料啦。咁濕材料咧，一樣都喺屏幕上面見到啦，3樣嘢嘅啫。第一個咧就係1隻蛋啦。咁蛋咧，我就唔建議直接咧打落成個粉嗰度啦。咁因為咧，有時你打蛋嘅時候咧，會小朋友咧，尤其是會將嗰啲蛋殼咧都係跌埋落去嘅。咁如果係啦，咁我呢個情況咧，我小朋友今次好好啊，咁就冇蛋殼啦，咁就可以直接倒落去呢個粉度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喺個杯仔嗰度咧，用你手持嗰個蛋殼咧，撩翻嗰啲蛋殼碎出嚟嘅，咁係最容易嘅方法啦。咁我之前試過揾手攞翻個蛋殼碎啦，或者用其他方法都係好難嘅，因為好滑啊。咁所以最容易嘅方法咧，我覺得係用翻個蛋殼嚟撩個蛋殼碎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攪勻佢啦，最後就加埋1杯嘅鮮奶啦。咁你見咧好多都係所有嘅容器咧，就係呢幾樣嘢啦，就唔使洗好多嘢嘅啫。因為好多都係同樣都係用1杯啦，全部都係用1茶匙啦、1湯匙啦，同埋都係呢幾樣嘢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咧搞呢一個麵糊咧，咁我試過好多方法啦。我覺得最好嘅方法咧，就係好似而家咁，首先將所有乾性嘅材料混合好啦，然之後再加入濕性嘅材料。咁呢個濕性材料咧，仲要係逐少加嘅。咁咧，其實你可以將蛋啦、奶啦同埋油混合好先嘅，然之後先慢慢加。咁我就方便啲啦，費事再整多個容器，所以咧我就係落咗蛋啦、油啦，然之後再慢慢加奶嘅。咁你慢慢加呢個液體咧，其實咧成個粉漿會冇咁容易起粉粒嘅。如果你一次過加所有嘅奶落去咧，咁咧可能會難搞啲㗎，搞得勻啦。係啦，咁搞到呢個狀態啦，好水潤嘅，好絲滑嘅，咁咧就完成㗎啦。咁記住咧，唔好搞太耐喎。咁咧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將少少油啦搽落去呢個廚房紙度，然之後咧就抹落去你嘅煎 pan 度啦。咁跟住就將1殼嘅粉漿咧倒喺你個煎 pan 嘅中間啦。咁呢個係1/4杯嚟嘅，我個容器啱啱。咁就大約係整到好似麥當勞咁大嘅熱香餅嘅形狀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就等呢一個
熱香餅咧，你見佢咧有啲氣泡咧，你見到好多氣泡嘅時候咧，就即係代表佢 OK 嘅咯喎，你就可以反啦。咁如果你唔肯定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反少少，睇下佢嗰個顏色夠上咗色未啦，夠唔夠深啦，夠唔夠你喜歡嘅程度啦。咁咧跟住先至係成個反嘅，你可以裝即係撩開少少睇下夠唔夠顏色先嘅。好啦，咁如果 OK 咧，你就可以睇下，咁你可以睇埋個熱香餅嘅背面啦。咁如果你都滿意咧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咁餘下嘅粉漿就繼續係咁樣煎啦。咁煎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得到12塊麥當勞咁嘅形狀顏色嘅熱香餅。我覺得有時係會煎得比麥當勞更加靚啦。我有一次買到一個係燶嘅超級深色嘅熱香餅，哇！真係好失望。咁所以都係自己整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個食譜，同埋想睇更加多還原食譜，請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支持下。Thank you，拜拜。